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豁達茶基啊！今日咧豁達電影有兩位特別來賓啊，好開心請到你哋嚟，伍偉倫導演同埋 Sammy 鄭秀文。Hello，你好。你好，我係黃擊發，好開心啊！因為之前我寫嘅影評咧，Sammy 竟然係睇到咗。係啊，仲轉發即刻轉發俾公司啲同事睇。多謝 Sammy。其實咧，因為咧10幾年嚟，我一直都寫好多嘅文章俾你，你有時都會嚟評論，都係一個終於見到真人嘅感覺。多謝你 ，Thank you 導演。咁其實咧，因為咧 V 姐喺夜王入邊出場嗰幕咧，都係好震撼嘅喎。導演，我覺得咧就係個高踭鞋夸夸聲好有氣勢，夸夸聲咁行出嚟。咁據聞咧，導演係因為喺金像獎頒獎禮見到 Sammy 嘅出場，然後先有咗呢個靈感。係啊，其實之前都係，即係我哋通常諗演員，即係諗角色，咁我哋就擺好多相喺度嘅。Sammy 已經係其中一個啦。咁但係去到金像獎，我就係望住佢行出嚟嘅時候，就篤定一定要係 Sammy 做嘅啫，因為感覺太似啊。即係不作他人選，真係不作他人選。咁其實導演之前最中意 Sammy 邊套電影？我其實最深印象就真係孤男寡女，因為我係覺得睇孤男寡女直頭覺得 Sammy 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我嗰陣時已經有啲覺，而家真係我未問過你呢個問題。我睇孤男寡女，我係覺得你係用咗另外一把聲去做。另外一把聲，即係我覺得你係 tune 過自己把聲，跟住令到可愛咗好多。都係嘅，我平時唔係呢個聲，係啊，確實唔係呢種聲。嗰個係我覺得係好神奇嘅，即係我嗰陣時應該都仲係讀緊書嘅階段，應該係讀緊演藝嘅時候。我好記得係我哋成班一齊，因為我哋嗰陣時成日都係成班同學一齊去睇戲。咁跟住睇完，我哋就喺度傾點解會覺得Sammy 成個人可愛咗咁多。咁跟住大家同學有不同嘅講法，跟住我就係話佢把聲唔同。確係，係咁就係呢一樣嘢，咁所以呢個係真係好印象深。冇錯，以及 Sammy 個經典嘅行路姿勢，都一定係每部戲都有，即係你會認出嗰個係鄭秀文。今次都有嘅，大家留意下，有一個背影嘅戲都係鄭秀文嚟嘅，嗰幕就唔係 V 姐嚟嘅。邊一幕啊？有一個背影咯，即係每次行路都係會嗰種嘅方式嘅，嗰個就特別 Sammy 啦。咁其實講到咧，其實 Sammy 同子華之前喺《失戀急羊》已經做過一次前夫同前妻噶咯，雖然只係客串。咁今次第二次做你嘅前夫啦，喺劇中。咁同子華神呢位前夫哥嘅兩次合作，有冇一啲收穫啊、得着啊咁樣？好似講到有啲宿世姻緣，即係點解可以做咁多次前夫？開始又要再揾翻你啊，大愛！我今次覺得有一種好似重新認識啲人，其實都基本冇真實認識過。就算以前合作過一次，其實都冇乜私底下或者熒幕上都個交集唔多。但係今次我覺得確實喺戲裡面嘅角色同真實世界嘅交集就真係濃好多啦。咁成個合作過程相當愉快之外，我覺得好似一個新嘅發現，喺個熒光幕上面一個新發現啊！覺得子華同佢合作其實仲有好多嘅可能性。咁熒幕底下我哋都係相當好傾，係好傾。咁我諗係我哋會用磁場相合呢樣嘢去形容，即係個 vibe 係好啱，好舒服同佢相處，同埋覺得佢個人好真誠。其實同導演一樣，有一種真摯真誠喺裏面，所以就其實好。總之就係好舒服嘅呢個相處，係同頻嘅人，同頻嘅人，以及亦都話應該唔會係最後一次合作，一定會有下一次合作。子華，我希望啦，我成個子華貴言啦。咁導演作為你喺鏡頭面前食花生嘅一個 CP 粉啦，其實你會點睇呢一 pair 義氣仔女喺片中嘅化學作用？其實開頭真係唔知得唔得。因為真係咁多年嚟，你都冇睇過，即係你合作過《失戀急羊》，我唔即係唔能夠用《失戀急羊》嗰一場戲嚟做準則噶嘛？係你真係唔知噶，你唔知得唔得噶。咁係為第一次，我開始真係感覺到佢兩個襯，就係佢哋上嚟試造型嘅時候。係
咁佢哋即係當然都係大家分開換衫影相嘅。咁因為我哋而家好快嘅啫嘛，你即刻影咗相就即刻可以 print 出嚟。係。咁我哋就即係褲短啊、服裝部啊，成班就即刻同佢哋 print 晒相，跟住就 cut 翻晒。咁我哋就不停就將，如果歡哥係着呢套衫，佢會襯 V 姐邊一套衫嘅咁樣出嚟。跟住我哋一擺晒喺台面咧，大家望落去，我真係好襯喎兩個。嗰下係未正式做戲，因為未拍啊嘛。嗰個係我哋第一次感覺到應該得，因為佢哋兩個着完，即係着起咗戲服之後，咁樣拼埋係真係覺得好襯。你覺得佢哋兩個真係當年喺尖東嘅人嗰種咁嘅感覺。咁跟住去到現場拍攝嘅時候就更加神奇。我成日都話我唔明佢哋啲默契點嚟，即係佢哋又唔係以前有合作過。咁我哋譬如喺現場拍都唔係好多真係排演嘅時候，都係我哋叫行位咯。即係總之譬如個場景喺呢度咁場戲就係歡哥同 V 姐嘅。咁佢哋咪行一次，佢哋大個場戲會點做？咁跟住就拍噶咯。咁跟住佢哋嗰種默契，佢哋嗰種夾。因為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嘅，講緊嗰個係兩個人對白之間嘅節奏。係除咗對白之外，幾時掟一個眼神過去，對方幾時回翻一嘢過嚟，嗰啲係冇得教嘅。譬如你作為導演，你冇得話嗱，Sammy 總之而家阿子華咧嗰下一轉身咧，你又要即刻跟住轉咯，冇得俾呢啲，冇得俾呢啲指示噶嘛。真係佢哋兩個自己嚟，咁其實係。好快就感覺到佢哋兩個就係有嗰種咁嘅頭先所講，即係可能即係個磁場問題，就係咁樣，就係去到咁夾。冇錯，因為今次其實佢哋嘅關係有好多變化啦，有時係前度，有時咧就係朋友，有時係敵人，有時就係一齊去做賊公賊婆咁樣。戰友。咁其實咧喺2個鐘入邊轉換咁多次，真係好難，所以好微妙啲對手係好好睇。我都覺得佢呢個劇本或者兩個角色寫到一對關係嘅嗰個複雜性，嗰種既愛，但係裡面有一種相殺。我覺得係好睇嘅，寫得呢段關係。冇錯，個轉折非常之正，同埋咧喺片中亦都有一句對白，就係話義氣就係一條好路咧，我就祝你一路順風。呢句話係更新咗我對義氣嘅睇法，因為以前我哋所認知港產片嘅義氣就係一齊去死啦咁樣，咁但係今次唔係喎，即係我去死，但係你可以唔使跟住我嘅咁。咁我覺得呢個先係啊嘛，即係其實生活上你總會遇到呢啲狀況，係即係。朋友之間有同事其實仲多，即係本身喺間公司係好好同事，但係突然間有第二間公司佢可能加人工喎，或者個職位會高咗，前途會好咗喎，咁係唔捨得噶。咁但係有條好路，真係講義氣嘅，你梗係祝你一路順風。呢個係一個好，我覺得係好正常嘅心態嚟嘅。但係就係有嗰份唔捨得我睇，係即係但係咁點啫？咁我係唔捨得，唔通？你明明有條好路，我都要你留你喺度咩？咁我覺得呢個先至係義氣。係 Sammy 點睇義氣呢件事？我即刻會諗到4個字咯，我想你好。即係大家情與義當中，當然我哋同一陣線企埋同一條船，當然係好似最理想。咁但係人生有時往往未必係可以走到尾。但係喺呢啲變化過程裏面，你帶住咩心態去面對呢種離流咧，呢種聚散咧，我4個字咯，義當中就係我想你好。你點樣你嘅 decision 點樣係令到你最好嘅，咁咪恭喜你，甚至成就你咯。呢個就係義裏面一個最有義氣嘅一樣嘢。係有啲似你同王丹妮嗰一場，即係我自己唔好啫，我都想你好。係啊，即係我覺得，尤其是作為 V 姐，佢經歷過佢自己做過媽媽殺，亦都即係經歷咗自己婚姻上面咁大嘅缺陷遺憾，佢自己唔好唔相信啫，唔再相信幸福啫，佢都希望身邊嘅女性唔好走佢回頭路。咁我覺得 V 姐個性裏面，佢看似好硬，看似好似好手起刀落唔講情理，但係佢其實最懂人生，同埋佢個性裏面其實有光。係啊，咁其實講到 Sammy 嘅喜劇啦，Sammy 當年都係賀歲片嘅常勝將軍嚟，我哋年賀歲都係睇你，跟住隔咗咁多年啦，終於期待到你重回
賀歲檔嘅戰場。但係特別嘅係咧，今次你係唔係負責搞笑嘅，而係更多係正劇嘅部分啦，即係神經質嗰塊咧就收起咗少少嘅。咁其實導演係咪專登有個咁嘅設計喺度咧？點都要有一場俾佢睇翻呢啲，就係 V 姐同歡哥喺酒店房嗌交嗰下，我專登就係寫咗一段啊，睇下 Sammy 今次點樣發爛渣先。咁啊，我覺得係好好睇，因為以前就係以前睇 Sammy 嘅戲，你一去到呢啲咧就係好睇喎，Sammy 做呢啲係，即係佢嘅魅力就係在呢樣啊嘛。係，就算去講到一啲比較狠毒或者比較八婆嘅對白，佢講就冇事噶啦。即係佢嘅發爛渣係好好睇嘅。係，所以我寫嘅時候我都係點都要加，點都要加段落去。冇錯，咁今次嘅嗌交戲啦、喊戲啦好多啦 ，emotional 嘅戲都好多啦。Sammy 自己會點樣去把握咧個節奏上邊？順應住對手啦、對白啦，有陣時呢啲冇得預，去到咩位你會有啲咩情緒反應，你大概會知，但係真實最終你個爆點爆到幾多？要收幾多，其實都好睇對手，所以聽個過程好緊要，睇對手佢嘅身體語言，每一個律動，佢嘅話語嘅大細聲，其實都係好似打波咁啫。所以節奏其實就係嚟自同對手嗰個交流啊嘛，嗰個互動。咁所以同一場戲可能你剔幾多次？剔3次，可能3次嘅節奏都有 slightly 有啲唔同嘅，你嘅大細聲都有唔同，咁所以我諗呢個就係好玩嘅地方，即係大家互動嘅過程好。你咩剪嗰場嗌交嘅時候，我哋都剪得好多抉擇要揀，係啊，因為就係你頭先啱啱就係你頭先講嗰樣嘢，即係喂 Sammy 呢句好喎，咁但係如果要搏嗰邊阿歡哥個眼神，又另外個剔會好啲喎。係揀咗好耐，先至冚起而家呢個版本。要晒所有最精嘅部分。原來係咁。因為上次喺首映禮咧，我有問過 Sammy 啦，Sammy 就話想喺舊有嘅演出基礎上咧，發掘自己一啲新嘅突破點，或者喺演繹方式上揾到一啲更新嘅嘢啦。咁今次 V 姐都呈現咗好多我哋從來都冇見過嘅鄭秀文嘅，因為好霸氣嗰一面啦，或者係講少少粗口啦，又或者係要睇住成個冬日盤數啦，即係好多嘢都係唔係以前嘅 Sammy 嘅嗰種演出啦。鄭秀文自己滿唔滿意今次嘅演繹？都滿意，係亦都滿意，因為我演繹起上嚟有種都係得心應手，即係完全冇一絲懷疑。我去得嗰邊，着得嗰度咯咯聲嗰度嗰陣，一入得個夜總會呢個片場，對住咁多個小姐，對住子華，我就變咗嗰個人。咁首先你演繹要有呢種得心應手嘅感覺，首先你必須要好相信，一點懷疑都唔好有。咁我諗每場戲我都充分做到呢樣嘢。咁所有每一場戲 V 姐應該有嘅情緒反應，佢應該有嘅一種狀態，我覺得每次都係好飽滿咁樣去入個片場。係啱啱 Sammy 講到呢度，係呢個我自己都未同 Sammy 講。係有一場戲我有好中意，好少提及，就係你同歡哥喺屋企夜晚，大家對住個掃簿。哦，哇，嗰個妝好特別。係啊，掃，因為就係想有一場戲，因為我其實有兩場戲就係我覺得一定要有喺個劇本度，就係你會見到阿 V 姐佢平時喺我哋叫公司啦，都係即係夜總會啦。喺公司嘅時候，佢 set 到個頭好行，化到個妝好行，所有高踭鞋齊到咯咯聲咁樣。佢喺屋企嘅時候係點嘅樣嘅咧？即係同埋佢會喺邊個人面前會流露到或者表露到自己平時唔會咁多人睇到嘅一面。咁所以就有兩場戲，就係一場就係屋企嗰場，就好素顏啦。跟住我好中意嗰個眼鏡，個老花咬住支筆啦，老花嘅，同埋係啊，同埋個夾啊，嗰個夾頭髮嗰個紅色夾啊。咁即係就係佢咪 V 姐只會喺歡哥面前會有呢一面出到嚟。咁當然另外一場就係天台嗰場，即係歡哥 V 姐兩個喺天台，即係8000萬，係啦，咁霸氣。咁強悍嘅一個女人，佢就只係唯有喺一個男人面前，佢會顯示到自己軟弱甚至乎崩潰嘅。咁嗰場戲真係做得真係
即係無話可説，真係好到不得了。係期待有續集就可以睇到更多 V 姐嘅前史啦，即係喺成為 V 姐之前嘅顧小姐係點樣嘅人咧？好期待。導演唔係好期待，佢想發掘新題材。Sammy 自己有冇寫角色小傳嘅？為呢個 V 姐嘅呢個角色，都我冇寫低，都寫少少啦。咁但係會自己喺內心建構咗呢個人物，佢嘅內心，佢嘅過去啦。係咁佢同歡哥嘅歷程啦，咁都會有一定。我覺得你內心一定要建構咗呢個人物佢自己個前傳。係咁變咗，佢好影響你呢一個階段點樣演繹呢個角色。咁佢嘅思想啦，佢嘅肢體啦，佢每一個表情動作其實都好 related to 佢嘅過往㗎嘛。咁所以呢個必須要好清楚。係啦，我覺得造型都好幫到你，包括嗰粒墨啦。有一場就係好背心，即係好 show me 嗰種嘅背心啦，仲有一好 deep V 啦，即係唔同嘅造型都幫到 V 姐入戲，我覺得非常之好啊！要多謝美子，即係譬如嗰個髮型啦，即係每次去到夜總會 V 姐係一定要吹個頭，個人未到嗰兩片嘢先到，就係 V 姐係啦，即係呢個係 V 姐嘅一個好似保護甲嚟，穿上呢個保護甲就係 V 姐。其實我覺得人生有陣時返工，其實可能係錯嗰個理念，每個人都好似着咗個 cosplay 去返工，你可能着咗嗰件衫，你帶咗個文件夾，你就好似即係你係玩緊嗰個角色扮演。你去到你職場上面，你咪扮演翻你個角色咯。咁 V 姐去到夜總會就係扮演嗰個角色，但係喺屋企就有一個咁大嘅反差，素顏嘅時候咁大嘅反差，所以絕對係幫到好多嗰個造型，嗰粒墨啦，嗰個髮型啊，或者個 make up 啊，成件事都係好幫助到我哋入戲。同埋今次有好多好細膩嘅感情戲份啦，唔止男女，即係仲有女仔同女仔之間啦。譬如嗰場舊鞋戲啦、耳環戲啦等等，都寫得好好。桑拿導演喺構寫呢個劇本嘅時候，會唔會同何淼琪都會傾好多呢啲女人心聲嘅嘢？其實傾好耐。我哋今次去寫呢個劇本，真係同我過往我自己寫嘅時候係好唔同嘅形式。係，咁我都好開心可以同阿陳令嘉導演同何淼琪導演兩個一齊夾。咁因為其實阿嘉同我都幾有淵源，即係佢都算係睇住我大嘅，因為我第一部入行正式有 credit。即係有一個職位，就係江湖告急。係，我係做場記，咁嗰部戲就係阿嘉寫劇本，所以我其實係第一部入行，我就已經係即係認識到阿嘉。佢真係可以叫做睇住我大。咁今次即係終於可以又再同佢合作一次。咁用佢嘅方法，我今次就擺低咗自己平時用開嘅方法。我就一路跟住佢嘅諗法去度。我哋其實最開初係傾歡哥同 V 姐究竟乜嘢關係最好睇。我哋傾咗差唔多1個月，因為不同嘅版本都試過。因為你有唔同嘅版本，就我哋會要諗埋後續佢哋嘅發展係點。係，如果呢 A 嘅關係係咁，跟住後邊成條線係點 ，B 又係點樣？咁有陣時諗到前面，都係覺得唔得喎，唔夠喎，諗到去 L 啦，諗到去 M 啦，跟住發覺咦唔係喎，你如果呢一樣嘢撈翻前面 B、C 某一啲嘢又好似得，咁又變一啲新嘅 combination 出嚟。咁嗰陣時，所以呢段歡哥同 V 姐嘅關係係度咗好耐，最長時間就係度呢兩個人。到度通佢哋兩個啦，其他嘢就可以慢慢一路插翻。咁呢個係一個我過往都有試過，但係冇去到咁深入咁樣去諗兩個人。咁都係一個真係非常之好嘅方法。我以後再去上編劇班，我一定會講呢個方法俾啲新編劇聽。係。咁阿咪自己有冇做得好過人啊？即係呢啲咁細膩嘅感情戲。哦，絕對有，尤其是喺一個喜劇裏邊啦，竟然可以做呢個情感擔當，即係有咁多咁細緻嘅場合，即係讓觀眾喺好多不停嘅笑意以外，佢哋都
可以被觸動個內心。我覺得呢個劇本相當特別，佢係融合咗喜劇，但係你又有好多位令到你感動觸動，又寫到好多女性嘅心態，尤其是我嗰幾場唔同嘅小姐嘅氣氛，我覺得對於現場嘅女性觀眾嚟講，會有好多各自唔同觸動，你都可以對號入座，將自己嘅情感投射入去。咁我覺得呢個劇本係其實真係好特別咯。咁我自己演起上嚟又睇到自己能夠有分別啦，因為本身呢一個角色就俾我一度好大嘅空間，令到觀眾睇鄭秀文呢個演員係有唔同。而我處理好多感情戲上面，其實有好多細位，我覺得係導演睇到。譬如你頭先講我同 Fish 喺鞋鋪，喺鞋鋪試鞋嗰場，其實我都有一啲情緒嘅變化。看似 V 姐好似漫不經心，好似好唔在意，但係當佢試緊鞋，將對鞋要俾翻 V 姐嗰下，其實佢個情緒有被觸動到嘅。即係佢係有啲語氣上面，其實有啲好細微變化，其實係被激怒咗，但係佢又掩飾咗呢啲好細微嘅語氣上面嘅處理。其實可能觀眾一瞬間未必好察覺，但係我知道其實處理呢啲感情細微，我今次係比以往都嚟得細緻。呢個係唔係即係一般觀眾，我覺得唔係咁容易睇得出。係即係譬如我好中意你啱啱講呢場戲 V 姐走嗰下，即係Mimi 即係阿 Fish 個角色就話，即係佢之後即係最後講完一句係㗎，係啦，跟住阿 V 姐阿 Sammy 就係㗎。你嗰個巧妙就喺嗰個位，佢究竟係講完係架先起身，定係一路起住身一路講，定係起完身先講？已經係三個唔同嘅感覺。咁我就係覺得嗰場戲，所以嗰場戲其實好早拍嘅。嗰場戲應該係開咗呢部，應該係第2日拍。咁所以係好早期嘅階段。我係未拍晒成場，我拍咗幾個鏡頭，我已經談埋同 Sam， 我話你真係好準確。其實就係呢啲咁嘅細位。所以對我自己嚟講，即係雖然我只係第2次做導演，我一路睇子華同 Sammy 做戲。甚至乎係阿 Fish 即係廖之宇黃丹妮佢哋，君豪啦。我直頭每日我都喺現場享受緊睇佢哋演戲。咁呢個我覺得係作為一個導演，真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彩幸運嘅一個經歷嚟，因為唔係咁容易可以咁樣發生到。係咯，每一場戲都砰砰聲，劇力萬鈞咁樣。咁講到呢度咧，其實《星獸傳說》呢個跳舞戲都好好睇啦，因為30年前嘅一句假使可以灌注心意 ，A1 is a superstar， 竟然可以咁 match 到夜王成件事，會唔會係一個穿越嘅奇蹟咧？我都覺得奇蹟嘅，但係我要借呢一個機會，要講翻清楚，其實係我哋第一位剪接阿倫，我哋都係叫佢做鄭。係佢擺低呢首歌先。咁因為嗰陣時就係我哋拍嘅時候，我哋都揀咗一首歌。咁因為都現場真係要炸嗰首歌嚟俾佢哋跳舞。咁嗰陣時，因為其實我哋咁多演員要跳咧，咁佢哋唔係個個都識跳舞。咁心靈喺度，心靈係排舞老師嚟嘅。咁我就話：喂，心靈你真係教下佢哋喎，教幾招都好啊。總之一陣一路播就跟住跳。我都當其時揀嗰首歌咧，心靈喺現場聽完就喂，呢首難跳啲喎，佢哋會難搞啲喎。咁佢要揀首 disco beat 啲嘅，咁跟住揀咗首啦，咁跟住就順利地拍咗。咁但係去到我哋正式剪接真係要揀用邊首歌嘅時候，咁我就覺得現場嗰首未必係咁適合。咁但係都揀翻個類近嘅，咁我就同阿倫講咗我喂。諗有邊首？咁其實係佢第一個揀先，咁佢就揀咗呢首。咁佢俾我聽，我就問我呢首得唔得？我話個 beat 一定冇問題。而令我覺得一定要用嘅，其實就係你頭先提嗰幾句歌詞。呢一句就係假使可以灌注心意 ，Everyone is a superstar。因為場戲啱啱就係子華，即係阿歡哥同成班佢底下嘅員工講完一番好激勵嘅說話。跟住一炸嗰首歌一出呢幾句，我就覺得係夾到天衣無縫。冇錯。咁嗰陣時就係覺得一定係呢首，一定要《星獸傳說》。
同埋亦都呼應到阿 Sammy 同阿心凌講嘅嗰句對白，就係每個女都值得一次俾人睇到嘅機會。係啊，每個人都係 superstar。係啊，即係我都相信嘅人生，每個人都有呢啲特別時刻、特別機遇。問題你真係有冇喺當下找住呢個機會？不過我覺得都要睇個性，有啲人係特別善於觀察到個機會嘅來臨而緊緊捉住，佢直情個機會未嚟到聞到陣味已經知道我要捉住，但係有啲人個機會嚟到佢都行咗去，意識唔到，甚至有啲個性我好驚啊，有機會嚟，我唔得受唔到壓，我走咗，所以都要好睇翻自己嘅個性。當你個機會嚟到，你真係點樣去面對個機會？你走緊啦，逃避啊，定係好驚啊？即係都係要好睇個性。冇錯，其實咧今次夜王真係一部好情深款款嘅電影啦，因為我相信好多身處低谷嘅人睇完呢出戲都會幫佢哋打到氣。我真係好希望做得到呢件事，因為包括喺片尾嘅嗰一句啦，就係陪住你行翻上去啦。會唔會都有啲人睇完同你哋分享翻佢哋一啲自己嘅心情？我見到有一位觀眾，佢應該係睇完首映，佢係出咗一個 story，佢都寫咗幾句呢樣嘢。咁我係非常開心見到呢樣嘢，即係等於上次拍《毒舌律師》嘅時候，即係上咗畫第3日，我就收到一個 message，就係有一個觀眾，佢原先就收到信話要去做陪審團，佢原先係諗緊點樣可以推呢件事嘅，咁但係佢話睇完呢部戲之後，佢覺得佢一定要去做陪審員，咁佢亦都即係喺部戲講，佢一定會用 common sense 去睇成個案件。我當日收到呢個信息，我就毛管動，即係原來我哋做電影嘅其實就真係明有暗有，真係影響緊一啲人。咁所以我好希望呢一部戲係即係，尤其是一啲而家會比較失落唔開心嘅人去睇完，希望佢哋可以真係攞翻個勇氣同埋攞翻個精神，即係向上行翻上。咁要作為一個觀眾咧 ，Sammy 對呢套戲有冇咩睇法？即係唔好作為女主角啦，係。我覺得會有額外嘅驚喜，因為你覺得佢係純粹一部笑嘅片，其實佢真係唔單止一部笑嘅片。係。咁你裡面有唔同嘅感動點，而呢啲感動點佢又唔係原先個 intention，又唔係一定要知道你喊到不得了，但係你就係當中揾到個觸動。佢會觸動到你內心，咁以女性觀眾嘅角度又睇到好多女性觀眾佢喜歡嘅一啲點子喺裏邊，好似好理解女性咁，但係裡面又充滿住情，好多合意嘅精神，咁又通過歡哥同 V 姐呢段關係睇到一段關係裡面嗰種情與義啦，即係。其實真係有少情比金堅，好似看似睇一個好複雜嘅夜總會世界裏面，你睇到情同義嗰份真摯咯，我覺得係相當之可貴。冇錯，咁聽完 V 姐嘅推介，大家一定要入場睇夜王啦。咁因為每年金像獎我都會幫 Sammy 寫一篇文章發喺網上啦，咁我亦都衷心祝願夜王喺明年嘅金像獎再有所斬獲。首先鄭秀文一定要入圍影后先。哇！我唔敢諗，希望啦，咁而家就追票房先，大家一定要入場睇夜王啦。多謝晒，多謝晒，到時大家入場見啦，拜拜。多謝晒。